大家晚好，我今日玩嘅係泥土嗰種點講咧？Play 啊！呢個係好難揾噶。我咪就呢個知唔知？我擺咗呢個喺雪櫃20分鐘唔少啲。你聽下個聲音脆唔脆先？聽下個聲音脆唔脆？好聽嗎？聽下咪先。我係冇再去吹，睇下呢個幾有啲硬，入邊有啲硬，因為頭先我留咗20分鐘喺個雪櫃，吹個棉花，仲好似棉花咁，係咪啊？好似棉花咧，可以。我最中意玩呢啲 slime 啊！我想問你啲呢啲問題。你哋係咪我好粉絲？咁多粉絲睇咗呢啲 video 嘅話，點解你哋唔 like 嘅？你睇嘅話，你都要 like 㗎，又唔可以唔 like 我 subscribe 吧？我啲小粉絲，快啲 like and subscribe！我知道你好多人哋都 remix。講俾人哋知道睇都係，不過有啲人哋唔想睇我嘅 video，因為你可能覺得無聊，不過你哋覺得唔無聊。嗰啲人哋覺得無聊啫，不過我唔覺得無聊。要㗎嘛？因為我真係鍾意做你哋嘅小粉絲，你哋做個小粉絲，我覺得好多幫手。如果費事，如果有嘢發生唔關我事情，佢哋就講個話關我事情咁樣嘅話，費事你哋幫到我咧，係咪咯？加埋如果真係唔關我事情，係咪真嘅？又唔係依家發生嘅，所以我想問你呢個問題，會唔會幫我數到我啲小粉絲，好似你哋咁樣，得唔得嘅？Like a soup, love you all. Bye bye.